可唔可以練下 Candy 嘅手臂？哦，好腍㗎咋，係啊，因為我未谷實啊嘛。係啊，你試下試多次。哇！有老鼠仔啊！哇，好痛，好痛啊！自從上次同 Harry 實測過點樣跑步之後，我哋終於嚟到呢一日啦，最後終於順利完成咗訪問啦。揾阿鄭多燕幫手影好勁啊！揾阿鄭多燕幫手影好勁啊！救命！我落後咗成條街，人都見唔到，唔知唔見到我嗰兩個目標人物唔見晒，喺邊度咧？多唔多 media 揾你一齊咁樣跑步啊？唔係好多，俾人睬你啊，咁辛苦，傻㗎你兩個，咁啱住今日有太陽，死你啊！有兩個 Wowo 啊，Harry 仲要着住件好冷衫喎，大佬。喂，但係 OK 嘅，比想像中你就住我哋，所以冇咁辛苦。喂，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你跑得快講唔到嘢嘛，係講唔到，又拍唔到又講唔到費事。但佢係冇氣喘過，我係扯敲咁樣啦。跑多幾次冇嘢㗎啦，個個都係。我哋尋日特登喺度試驗咧，諗住導演冇咁辛苦踩單車，但係我哋發現最後好似失敗咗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深井最後原來係發現冇單車呢樣嘢啊。好衰，佢就算有得租，其實你呢啲位唔 suppose 俾人係啊，佢冇單車徑咯，點知？係啊，譬如你話荃灣西，我都可以，其實喺荃灣西都得嘅。但係就如果你一邊踩一邊跑咧，又係阻到人。係。因為我冇俾人鬧，俾人鬧。因為我以為深井都可能好似將軍澳，即係有條單車徑一邊就係跑步咁樣嗰隻。沙田都仲有，係啦，原來係深井係冇係冇嘅。係